低調日本蛋包飯，隱世小店套餐大滿足。老闆話唔想出名，淨係想煮好飯。今次要介紹一間位於西麻布嘅鋪頭，門口有個牌寫住客滿，但係佢都照俾我入。裝修都幾懷舊，價錢唔算太貴，記得一定要叫 set。呢個係前菜，真係睇到都俾佢嚇一嚇啊！你睇下呢碟嘢，認真唔簡單喎。估唔到連個前菜都咁正，到我哋今日嘅主角出場啦！睇下你咩料先。啲飯喺隻蛋入邊好有誠意，個餡都幾多料，都幾香牛油味，但好似差咁啲嘢，就係差咁啲肉。再叫多個火炙和牛先，呢個火炙和牛靚到咁先係1600 yen，啲脂肪分佈得好均勻，落啲特製醬汁，好癲。正到我兩眼發光，配埋個飯，唔使講你都知正啊！呢碟火炙和牛大癲啊，真心推薦啊！最後再叫埋個布甸，成件事完美晒，都幾有彈力，蛋味濃郁，焦糖好香得嚟，唔會太甜，好滿足。食咁多嘢都係5000 yen，咁就係咁多啦。想繼續睇好西記得 follow 同讚好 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試過嘅朋友可以留言話我知你點睇。下次再見。